能力，我哋兩個有份參加啦。而振龍師傅咧都以呢個顧問嘅角色去參加咗呢個節目。今日我哋就用呢個風水去考下師傅。咁大家都話唔聚財，擺錯咗係吸咗自己啲財。見到你就係啊，一行出門口，我自己行啊，變咗啊，屬水嘅器官會病，女性就婦科病啦，男性就係生殖系統。你擺咗落去，你都自己都感覺唔舒服，咁點會好咧？有個好大嘅問題喎，你唔見到咩？Hello， 大家好啊！你好型咩？唔出聲。係啦，大家覺唔覺得我哋兩個件衫有啲眼熟啊？好熟面口咧？大家有冇睇呢個？超能力喎！係啦，最近咧喺香港同東南亞超級 hit 啊！熱播啊爆啊！係啊，咁我哋兩個有份參加啦。而振龍師傅咧都以呢個顧問嘅角色去參加咗呢個節目咧。冇錯。但係咧，我知道好多觀眾咧係覺得振龍師傅嘅篇幅唔夠，係未睇過癮。咁我想問下振龍師傅啦，嗰度有好多風水問題㗎嘛？係啊。咁如果你係用選手嘅身份去參加咧，嗰啲問題你係咪有獨到嘅解決方法？你問呢啲問題，咁你一定冇睇過振龍師傅嘅節目啦。通靈之王二嘅季軍啊，仲係唔識通靈去參加呢個比賽嘅師傅嚟嘅。係啊，做師啊，係啊，好犀利嘅。所有唔識通靈嘅已經坐喺度啦。唔係。所以你攞唔到冠軍咯。係啊，所以我攞唔識通靈攞唔到冠軍咯。係啊。咁我要戴翻我個眼鏡先啊。你係好似而家係全世界呢個超能力嘅師傅排第幾啊？亞洲15強。我哋兩個亞洲15強。亞洲15強。咁超能力學院咧有一個環節係睇風水係嘅，咁我誒大膽咁考下師傅啲風水知識啦，好啊，係咯，其實風水咧，即係對於我哋普羅民眾咧比較實用啲啦，因為唔係咁快，大家都可以開到天眼噶嘛。咁今日我哋就用呢個風水去考下師傅，順便教下大家。係，咁啊當然我睇風水就唔係開天眼去睇啦，係一定係實地內睇嘅，至少你都係俾啲片我睇。係嘅，因為成日風水嚟講咧，其實喺我哋古代嚟咧，即係住嘅環境啊，其實嚟講係環境學咯。啊，好多時都係我哋有陰陽啊、家居風水啊、住嘅地方啊、瞓嘅地方啊，同埋起居地方去分別去睇嘅。好啦，咁啊事不宜遲，我就出招㗎咯，師傅。好啊，係咁啊，師傅有睇片㗎啦。我哋風水師兄啦，喺 train 佢嘅過程入邊咧，佢又帶住啲學員咧去睇一啲視頻啊、圖片咁樣去磨練風水嘅。一睇到條片我就知道有啲咩問題。即刻哇！咁快脆，我就驚條片太短，你睇唔清楚添。係啊，嗱。呢個圖片咧，我已經單喺度啦。咁啊，你有睇片㗎啦。主人亦都有講佢呢間房會唔聚財。咁師傅同你嘅專業角度分析下，點解呢一間房會唔聚財咧？係呢條片咧，一望落去咧，啊見到個廳咧，客廳咧好大啦。係啊，咁大家屋都話唔聚財。係啊，即係我相信佢揾多錢，但係啲錢咧都使好多，開支好多，同埋使用唔少啊。留唔住咯。令到咧佢嗰個錢咧，即係增加得唔多，所以變咗佢財運咧有種棘住。點解棘住啊？嗱，大家睇下佢呢個客廳裏邊中間係咪個茶几啊？係個茶几太細。呢個茶几都話仲話細，個茶几太低。呢個茶几通常都低嘅，即係好似呢個茶几。茶几太方。唔係方形就橢圓形啦，或者圓嘅。茶几太大。啊！你諗下，佢呢個 sofa 同埋個電視機嘅距離咧係咁多。係好窄啦。係啊，係好窄啊，因為事關咧喺呢個位置咧係藏風聚氣嘅。客廳代表一個係休息嘅地方，而休息嘅地方收納氣啊嘛。休息嘅地方佢會擺咗一個咁大嘅茶几，令到佢呢個空間少。嗱，你諗下，如果好似我哋呢張梳化，棘腳嗱，正就想講棘腳嗱，好似我哋嘅梳化前邊就係電視機，我哋係一定會就住，好似好小心。咁你做生意或者揾錢的話，係咪會就住啊？哇！即係佢從生活入邊就已經影響到自己做嘢啦。係啊，已經喺呢個客廳裏邊已經有個咁大嘅茶几，唔聚氣不特止，你做事有種掣肘嘅情況。咁啊，你啲錢咪棘住咯。你寧願唔好要茶几，或者要細個茶几。
即係嗰啲長條型得唔得？長條型得，咁啊至少你呢度嘅空間大啲就最好啦。可以咁樣大步攬過嘛？大步攬過，或者甚至會行起比較暢順啲。已經係空間唔多噶啦，咁你仲整咁大個茶几阻住自己，咁變得你咪更加唔夠納氣嘅空間咯。哇！估唔到喎，師傅竟然係從家具出發喎。成日講藏風取氣、藏風聚氣啊嘛，你都唔俾佢聚，咁樣揾個咁大嘅石頭阻住自己棘腳，咁點會聚到氣咧？哦。第二，你想講咩？我想講生活上邊嘅嘢咧，都係要順手順腳先比較好。好，你要咁理解，你擺咗落去，你都自己都感覺唔舒服，咁點會好咧？係啊，合理。好嚇，第二樣嘢，我睇一見佢擺咗個好大嘅紫水晶洞。紫晶洞，紫晶洞淨化佢想。唉，唔係，紫吸納啲晶氣咁洞係吸財。係啊？係吸財嗱，我相信咧呢位主人咧，佢係揾師傅睇過。係啊，佢揾師傅睇過，正正擺個紫晶洞對咗呢個客廳咧去吸財，佢擺錯咗係吸咗自己啲財。哦。啊，何解咧？我相信自己吸。係啊，嗱，我相信咧佢呢一個客廳咧係財位，正正呢個財位，佢揾咗個師傅幫佢擺喺個財位吸財。但係因為事關咧，佢要藏風聚氣啊嘛，要聚翻啲財氣啊嘛，吸晒啲財氣走啦。唔係俾個紫晶洞去吸財啊嘛。紫晶洞係擺一啲係小喐動同埋係你平時唔會去嘅地方，而擺個紫晶洞去吸財。就唔係擺咗個紫晶洞對住自己去吸財。因為紫晶洞我知道佢有淨化、吸收嗰啲位置氣嘅，或者擺啲水晶啦，好似啲咁嘅水晶擺喺度淨化、你啲水消磁晶嗰啲消磁啊，用得太耐消磁擺喺度啊，咁樣用法嘅，咁所以變得咧，其實嚟講呢個位咧，唔好擺紫晶洞最好。咁師傅啊，咁如果佢要擺嘅話，你建議佢把呢個紫晶擺邊度？放喺樓上啲冇人住嘅房間。係啦，冇人住嘅房間或者其他嘅財位，可能係嗰個空間個裏邊係個通道，或者係一個花園啊，咁啊可以擺個紫晶洞喺裏邊個吸財咯。啊，當然要睇翻個財位喺邊度。如果係客飯廳就唔需要擺個咁大嘅紫晶洞。紫晶洞始終咧都有個磁場，咁啊令到呢個客廳咧個男主人嘅住嘅地方嘅人咧個思緒會容易混亂，同埋想法咧都會有啲反反覆覆咯，所以變得咧令到個財氣咧一來咧唔能夠藏風聚氣，二來咧個思想容易混亂同埋反覆，即係好似兩個磁場喺度打交咁。係啊，明白啦。好啦，另外仲有一個第三樣嘢。第三點就係呢個水手盤，我就覺得佢好唔順眼。哇！呢個真係好奇怪，覺得好特別，即係點解會放個我頭先已經想問喺度咧？係咯。呢個水盤咧，我相信睇見咧，佢有兩條魚喺前邊咧，應該係魚缸嚟嘅。水為財，而且佢有氧氣泵嚟嘅，係有氧氣泵嘅，係啊。咁所以變啦，我見佢呢個紫晶洞，再加上呢個魚缸咧，係令到佢個財運係增加嘅。嗱，始終咧呢啲魚缸咧係有個摩打。流水會有啲水聲，嘟嘟嘟嘟聲，係有水聲啲係聲煞，聲煞就會令到個想法會煩躁，係啊，最好就係客廳同埋睡房咧係要寧靜，咁先至會舒服嘛。咁我哋舒服，個人舒服都係夠精神，夠精神先至去有能力去揾錢啊嘛。其實咧想喐想擺風水去聚財同埋用水嘅地方咧，好多嘢擺。比如話4支水種富貴竹，係啊，就唔一定要擺呢啲啦，係啊。佢想要呢個財啫，可能係啊，要可能佢流動住，諗住啲財都係流動住。流動住簡單啲，你擺一個魚缸入邊唔好擺魚，放隻龜喺水入邊喐下都得㗎啦。哇！一來冇水聲，二來又有水又有喐咁嘅情況咯，就唔一定要全部將啲魚池嘅性質嘅嘢擺入嚟嘅。好啦，咁個廳我哋就睇完啦，佢仲有好多其他嘅地方，我都好好奇佢有冇其他問題嘅。咁嗱，我哋睇緊呢個健身室專房，有間專房。咁啊，相信呢個戶主咧屋企都好大。係。咁如果屋企好大的話咧，咁啊擺個專房咧都 OK 嘅，正常。係。如果流年飛星係個病位的話咧，佢喺呢個專房。係啊，容易受傷，容易病痛啊！所以要注意佢呢個專屋咧會唔會係一個流年病位？如果係流年病位的話咧，就唔好喺呢度做運動啦。咁如果係流年病位，我就將佢挪到去一個其他嘅位置就得啦。其他位置啊，或者出
做啦。咁師傅啊，有啲人咧佢就係個大 I 人嚟嘅，一定佢屋企做 gym 嘅。係咯，我都咁啱好邊飛星就係飛中個病位落佢專房咁係咯，點點算？算啊？我哋之前有一期咧講九宮飛星嘅，係流年風水東北位係個病位啊嘛。哦如果呢個專門裏邊咧就係個東北位，係咁啊化病咯，咁啊化病擺翻個銅葫蘆裏邊化翻個病打開位咯。佢。哇！師傅啊，我見到佢都擺咗好多金葫蘆同銀葫蘆喎。呢個獎杯嚟嘅啫，獎杯都係好似葫蘆咁形狀。係啊，但係佢唔算係葫蘆形狀咯。咁啊正正常常買翻個銅葫蘆化解下啦。好啦，佢擺個銅葫蘆溝喺中間都冇人睇得到嘅。係啊，太多啦，幾協調啊！太多啦。咁我哋睇下其他啦地方啦。我哋由於嗱，我哋睇到呢一個位置咧，問題比較大啲啦嚇。你睇下門對門有衝係嘛？門對門啊，你啱啊！你睇下門對門，好似個口對口啊，所以變咗呢兩間房嘅人咧，會容易有口舌是非啊。哦，我之前間舊屋就係咁㗎。係啊，你同對面，你間房對面嗰人成日拗交嘛。就係爹哋媽咪同埋我同我家姐咯。係啊，門對門啊，會容易拗撬啦，爭拗啦。再加上咧，佢呢個門對門中間呢埲牆咧，你睇下咩色？紫色。紫色火嚟即係㗎。火。紫色屬火啊，五行屬火，所以有種火上加油嘅性質啊。即係坐得仲勁。見到你就係啊，係啊，一行出門口啊，就已經係火遮眼啦，面咗咗啊，所以變咗呢埲牆咧就真係唔好紫色啦。白色好啲。白色好啲，即其實呢幅畫我都覺得都好無聊。A B C D 係啊，字母表。字母表啫，係咪喺度嗰啲英文字母咧 X Y 二 set 咁啊？係啊，X Y 二 set，X Y 二 set 咁啊。即係可能會有口舌咯。F 口舌 CK 咯，啊係啊 OK，所以變咗火上加油同埋呢個字母咧，亦都唔好嘅，都掛啲祥和啲、平和啲嘅話，轉牆身轉為白色嘅最好啦。係嘅。明白。好，咁我哋咁啊繼續往下邊續遊覽睇。佢屋企。咦嗱，我哋再睇到去到真主人房啦呢個只係主人房，因為我見到有張結婚有婚紗照結婚相啦係。嗱，咁啊，大家睇下將主人床嘅床嘅位置有咩問題？佢對住個門口個床對住個廁所啊。係啊，因為廁所嚟㗎嚇，床尾已經係對住廁所啦。咁啊，廁所係五行屬水，咁啊，所以變得咧會喺個瞓覺嘅男主人同埋女主人咧，會容易係個五行身體嘅水嘅部位咧，會容易出問題。即係女性就婦科病啦，男性就係生殖系統啦。嚇咁啊，泌尿系統啦、前列腺啦、腎啦，係啊，咁呢啲容易出問題嘅。我睇見佢間房都好大啊，而且嗰間房又好藍喎，個床嘅。佢又冇咩擺設咁我見到咁大嘅情況之下，唔知張床可唔可以再褪過啲咧？係咯。即係呢邊仲有位嘅。係咯錯開咯。係咯，即係唔需要好似呢張床咁樣對住個門口啦。係啊。若然假設佢張床真係移唔開嘅，真係要正正對住咧。喺個門口度放嗰啲遮簾遮住屏風。屏風啦，咁啊屏風麻煩啲啦，係啦，咁啊一般嚟講咧常關啦，經常關住個洗手間。佢有關注嘅，好彩。係啊，常關啦，咁啊有常關的話咧，就比較上會好少少咯，好少少啦，即係好似埲牆咯，係啊，好似埲牆啦。隔咁啊，如果唔好就第二樣嘢就要洗手間咧，要保持乾爽同埋清潔，唔好濕濕立立啊，同埋唔好漏水。如果我依間主人房個洗手間漏水的話咧，代表咗漏財，唔係容易屬水嘅器官會病。哦，即係會更加嚴重。係啦，好啦，我哋再睇有冇其他問題啊？到下一個房間啦。啊，咁啊呢個對門嘅房啦。嗱，呢間屋嘅幾個問題咧，都喺晒呢度噶啦。有個好大嘅問題喎，你冇見到咩？佢哋兩個小朋友得一部電腦，佢哋因為一部電腦嘈交。踢佢出去啦，唔該。有個係玩手機㗎。哦，好啦，唔怪之係攞唔到第3名啦。咁對於我哋普通人嚟講咧，有冇啲快速嘅方法或者又方便嘅方法，可以快速判斷呢間房係吉定係凶咧？嗱，最緊要咧在家嘅風水咧，簡簡單單、簡簡潔潔最好啦。唔好太多雜物，唔好太過凌亂，已經係一個基本嘅好風水。係啊，咁啊第二樣嘢就要陰陽啦。我哋成日講陰陽要平衡嘅。咁啊，如果啲間屋裏邊咧冇乜陽氣入的話咧，盡量製造多啲陽氣進入咯。啊，如果陽氣都唔入的話，盡量打開多啲窗戶咯。或者帶多啲男人翻去救陽氣啦，即係多啲叫同事嚟屋企聚餐啊，嗰啲嘢諗到去邊度啊你？想入非非添啊！係啦，呢個唔關事，好啦。
第3樣嘢就叫穿堂煞啊！穿堂煞咧喺屋企風水嚟講咧都常見嘅，即係有個門口個大門口一開就見到前面就係個窗門或者個陽台。哇！咁有啲公寓就係咁設計嘅，好多㗎，開波就已經係咁係啊，咁啊嗰啲係好容易漏財嘅。嗰啲穿堂煞好多漏財嘅問題，所以變得咧你諗下，喂，一開門口就玄關㗎咯喎，玄關係聚財嘅地方咯，咁啊聚財一開門口個即係前面就係陽台咯，衝晒出去。最好中間咧係梳化又好，地櫃又好，隔一隔佢，唔需要做到上頂話隔開晒，完全見唔到，唔需要。你係有啲地櫃就喺前邊再擺下啲雜物啊，擺下啲富貴竹啊，擋個視線已經夠㗎啦。我見有好多都會放一個嗰啲門前櫃，嗰啲 L 型櫃。係啦。咁我個 L 櫃裏邊咧就下低做鞋櫃啦，上邊擺啲精品啊，擺下你啲獎杯啦，擺獎杯啊。咁啊，如果個獎杯飾櫃啊、飾物櫃的話咧，又唔需要做到一埲牆係遮住嘅，疏窿、透窿、格仔已經多。即係都有少少透。要透光，你如果唔透光入翻去玄關位又唔得。係。如果唔係佢就完全塞起嗰個玄關，入唔到呢個。係啦。咁仲有一種就係師傅之前喺節目入邊講過話，唔好太多公仔。係啊，最緊要唔好太多公仔啦，因為生太多公仔咧，對於呢個聚陰咧又唔係太好嘅，尤其是未生小朋友嗰啲即係講緊夫婦啊，係啊。師傅今日聽你講落嚟，原來一個屋企有咁多風水。係啊，好多風水學問同埋佈局嘅方法嘅。唯有咁啦，師傅，我幫你有擅作主張一下啦。咁又點啊？係啦，如果我哋呢一期嘅節目評論超過50條，咁我哋去拍攝實地風水就唔攞圖啦，直接帶大家去現場教學，即係評論一間屋企風水裏邊邊度好邊度唔好咁啊。係，好啊。聽到我真係興奮添啊！可以實地考察係嘛？係啊，帶多啲男人翻屋企，跟住就話你屋企太多公仔啦。係啊，然之後俾曬你好唔好？我哋掉曬佢係嘅。咁如果我哋嘅訂閱數量咧超過5萬啦，係嘛？好啊，我哋就送安南屋企個公仔。點解首先呢係這樣？但係冇所謂。係。冇所謂，我大氣。係。紅盲送辣布布。係喎。辣布布。好大科喎。師傅埋單。唔係你屋企嘅咩？我屋企師傅埋單。冇問題啦。咁啊，最緊要觀眾睇得我開心就得㗎啦。咁啊當然就但係睇風水一定要配合個八字。我成日都咁講啦，即係八字係家居風水裏邊其中一部分啊嘛。你樓上樓下都係一樣嘅啫。咁都要睇翻佢個八字裏邊先至知道佢嘅五行同埋個命格裏邊需要啲乜嘢風水擺設嘅。咁喺我哋嘅振鴻師傅嘅課程入邊咧，都有好詳細嘅八字教學同埋風水教學嘅。咁我哋可以直接添加我哋小助理嘅 WhatsApp 同我哋一齊報名上課㗎。係好啊。好啦，咁啊，我哋提前預告一下，我哋下期講咩啦，師傅？好啊。咁啊，超能力學院咧，咁啊，唔單止係風啦，係啊，唔單止係風水嘅喎，爆啊出嚟。係啊，我會把入邊啲撩楞問題攞出嚟，又繼續考驗下你啊，師傅。挑戰下咯，我哋。OK，咁啊，大家千祈唔好錯㗎啦，記得 follow 翻我哋 channel，我哋下期再見，拜拜。